啊，各位來賓尊敬嘅陳局長各位會員、各位嘉賓，大家好啊！咁我又上台同大家見面啦。咁大家上半場咧聽咗我哋呢個即係調查報告嘅內容啦，咁都知道其實而家 ESG 進入咗新嘅階段即係由認知階段去到應用階段。而應用階段咧，加埋 AI 嘅出現咧，其實咧係一個好新嘅挑戰我哋要不斷去學習，亦都睇到中小微企佢哋對於 ESG 嗰個合規成本咧，其實都係非常之擔心㗎。不過 AI 嘅出現咧，又正幫呢啲中小微企咧喺個 AI 合規成本嗰度咧係可以減輕㗎喎咁所以咧我哋話 AI 嘅出現其實咧係利多於弊嘅咁雖然有機會即係有啲工種係會減少，但係對整個 ESG 發展都係非常好嘅。咁咧就大家可能都聽過呢2年啦，尤其是由美國嗰個 Anti-ESG campaign 嗰個浪潮反 ESG 浪潮，由美國吹到去歐洲咁咧好彩就未吹到我哋而家香港同埋我哋中國亞洲區，我哋中國香港亞洲區都仍然咧好重視 ESG， 尤其是喺15嘅規劃咧係中央政府明確寫咗 ESG 呢3樣嘢落去，係強制披露㗎啦。而家喺內地2個上市市場嗰度，係有部分公司首先要強制披露 ESG。以前只係披露環保方面嘅數據，而家係3方面嘅數據咧都要披露。呢個咧係對我哋香港 ESG 嘅發展係打咗強心針，即係話咧我哋面對歐美開始咗2年嘅反 ESG 浪潮，我哋仍然係堅定不屈因為咧我自己都深信 ESG 呢3樣嘢，你問下自己，一個企業如果能夠喺 ESG 都做得好，呢件係咪一件好事呢？如果認為呢件係一件好事，係一件正確嘅事，點解我哋唔去堅持呢？反 ESG 嘅浪潮，我哋從正面去睇，其實都有好處，令到漂綠 greenwashing 嘅行為係減少咗嘅因為咧嗰個熱潮冇以前咁火爆嘛，咁個泡沫相對地咧就冇以前咁大啦咁所以咧我哋如果覺得 this is the right thing to do ESG， 我哋咧應該係繼續推動繼續結合人工智能嘅發展去令到我哋香港同埋我哋中國喺個 ESG 3方面嘅發展咧，都能夠咧就係有長足嘅一個前進。咁樣喺下半部分呢個部分咧，我哋有好精彩嘅論壇，我哋請咗業界各方面嘅專家，同大家探討 AI嘅環境底下 ESG 點樣推進咁喺呢一度咧，我唔阻大家時間，我就請陳局長係可以上台同我哋講幾句説話。Thank you。創會主席葉博士，各位嘉賓、各位朋友，大家下午好。我好高興出席國際可持續發展協進會5週年嘅呢個論壇暨調查結果發佈會。咁當然首先啦，我要恭賀咧協進會成立5週年，並感謝咧主辦機構一直以嚟係致力推動 ESG 嘅教育、培育人才，同埋促進咧業界、學界、社會各界一齊就可持續發展呢個議題咧作深入嘅交流同埋討論。今日嘅論壇呢，係以香港 ESG 人工智能教育及職場新路向為題，切合時勢，亦係別具意義嘅。喺全球經濟快速轉型嘅今日呢，其實可持續發展已經唔再係一個選項，而係一個發展嘅大勢。中央人民政府喺15規劃綱要中提出咧，推動經濟社會發展全面綠色轉型，並努力爭取2030年前碳排放達峰，2060年前咧實現碳中和。特區政府亦都已經係提出2050年前咧實現碳中和，以及2035年前咧碳排放量減半嘅中期目標。
呢一啲清晰嘅目標呢，係為我哋香港推進綠色轉型提供咗明確嘅方向嘅。事實上，當我哋要做綠色轉型嘅時候呢，對呢一個資金需求十分之大。而香港作為亞洲領先嘅國際金融中心啦，亦都已經發展成為亞洲領先嘅綠色和可持續金融中心。我哋睇翻上一年2025年啦，喺香港發行嘅綠色和可持續債務總額咧係超過760億美元。當中咧喺香港安排發行嘅綠色和可持續債券嘅總額約380億美元，佔亞洲區超過一半嘅市場份額。同時，我哋正持續去將 ESG 嘅理念咧係融入更廣泛嘅投資同埋資產配置。截至今年嘅第一季尾咧，獲證監會認可嘅 ESG 基金共有190隻，佢哋嘅資產管理規模咧係達到1390億嘅美元。喺強積金方面，積金局咧已經就可持續投資咧發布咗框架，協助強積金受託人咧將 ESG 嘅元素咧係納入強積金基金嘅投資同埋風險管理過程當中，並且從而咧去加強佢嘅披露嘅。喺產品開發方面咧，我哋見到多種嘅 ESG 產品喺香港嘅發展，例如全球第一批嘅代幣化政府綠色債券，全球第一隻投資於亞洲地區綠色債券嘅交易所買賣基金，即係 ETF， 亞洲首批嘅綠色零售存款證，同埋首隻離岸嘅 A 股 ESG 嘅 ETF 咧，都係香港發行嘅。呢啲創新嘅產品咧，不單止展示咗我哋香港喺綠色金融領域嘅多元發展，更加係確立咗我哋喺國際市場中嘅領先地位。嗱，隨住綠色和可持續金融不斷發展咧，我哋香港係需要大量具專業能力同埋國際視野嘅綠色金融人才。現時香港有唔同嘅本地大學咧，已經有提供可持續發展、綠色金融或者影響力投資相關嘅課程。我哋特區政府咧，亦都喺2022年推出咗綠色和可持續金融培訓先導計劃，並已經將計劃咧延長到2028年。截至今年嘅6月咧，合資格培訓及同埋資歷咧係已經達到124個，涵蓋本地嘅大學專業進修學院啦、專業機構以及國際培訓機構等等。至今咧，我哋已經係批出咗超過11000宗嘅申請，從而咧係提供更多相關嘅人才俾我哋呢個可持續經濟係去可以支持佢往後嘅發展嘅。我相信咧 ESG 同埋人工智能嘅結合發展，唔單止係會將技術提升，更加係人才結構、企業管治同埋經濟模式嘅整體升級。我哋香港要把握呢個機遇，除咗繼續推動綠色金融，亦要進一步去加強教育、培訓同埋跨界別嘅合作，令到我哋嘅年輕人同埋在職人士咧都能夠裝備自己，迎接新時代嘅需要。咁喺度，我再次感謝國際可持續發展協進會多年嚟喺 ESG 教育同埋推廣方面嘅努力同埋貢獻。我祝今日嘅活動圓滿成功，大家事事如意，身體健康。多謝。跟住落嚟呢，我哋有請世界綠色組織行政總裁余遠騁博士咧，同我哋分享喺全球地緣政治風險升溫，加上 AI 迅速發展嘅背景下 ，ESG 未來會出現啲乜嘢轉變，又會面對啲咩挑戰同埋新方向呢？掌聲歡迎余博士。咁啊，大家好啊！下午好，咁好開心見到大家。咁今日我會用多少少時間呢？即係10零張 slide 咧，即係講下 ESG 嘅部分同 AI 嘅關係，係啦。咁首先呢，先講下 geopolitical risk 呢個部分，呢個係 S social dimension 嘅一個 aspect 嚟嘅，喺香港非常之少人講嘅。即係我哋可能都唔知咩叫 geopolitical risk 嘅。咁即係我哋平時只係喺個 commercial 嗰個層面去睇。咁但係 ESG 個本質咧係有呢個 aspect 嘅。咁好明顯咧，大家睇到咧關於能源嘅事咧係咪一個核心？咁呢個係 E 嘅 dimension 啦。但係我同時間咧就引申到 S 嘅 dimension geopolitical risk。咁好簡單一樣嘢咧就係
能源佢本身今日嗰個成個 landscape 咧係轉變緊嘅，非常之重要啦，大家都知㗎啦，因為你嘅電費一路咁加嘅時候，你就好關心啦，係咪？咁呢個背後咧就係嗰個能源嘅爭奪。咁你睇到而家霍爾木茲海峽又打啦。即係同我之前講嘅話冇咁簡單會完咧，咁啊真係好不幸啦！呢個係不幸嚟嘅其實。咁其實大家睇到從個歷史去睇到咧，美元石油經濟本來就係主導上嘅世界㗎啦，即係中東嘅一個主線啦。但係而家就係開始喺度轉變緊。咁喺呢一個 context 之下咧，你睇到嗰個變化係咩咧？嗱，以前我哋嘅模式就係我中東我有石油fossil fuel， 咁點啊？喺度轉咗個窿，跟住又駁條油管就去你個國家，咁啊你唔攞咧，你架車就開唔喐。以往係一個咁樣嘅模式嘅，但係咧開始而家轉變啊。點解咧？有 ESG 啦，點解啊？低碳啊嘛，係要去 fossil fuel 嘛。而家要去其他 renewable 新嘅能源，咁嘅呢個轉型咧，當然而家冇咁簡單啦。但係呢個轉型似乎係要發生啊嘛。咁成個嘅 geopolitical 嘅格局已經改變啦。點解啊？而家我能源我唔使攞你個氣管或者油管啊嘛。我而家用 renewable 嘅時候，我自己裝個太陽能板，用翻我國家個太陽，唔使用你國家嘅太陽，我咪攞到能源咯。咁即係而家新嘅模式係咩呢？就係呢啲再生能源、新能源唔受地域 geopolitical 嘅限制。咁就係一個新嘅玩法喎。咁歷史度即係俾我哋睇到，其實即係以往英國叫不落帝國，即係個 empire 都係因為蒸汽機開始推動，有機器有火車，即係稱霸世界。咁到後期美國稱霸世界 IT 咁，但係咧一路嗰個嘅 shake 緊成個世界嘅嗰個所謂超級大國嘅競爭力咧。能源係個 key 嚟嘅，從來都冇變過嘅，同經濟係掛鈎。但係你而家開始睇到呢個轉變，所以呢個轉變咧，由以往嘅能源嘅部分咧嘅競爭咧落咗另外一層，就係我頭先講呢啲新能源。但係新能源裏邊要乜嘢啊？知唔知啊？要邊類 resources 啊？電動車又好，電池又好，風力發電。其實我遲啲7月中我就去 regulator， 佢叫我講一樣嘢，稀土。稀土咧就即係原來有好多種啊，我冇一個名識讀啊，因為好長，咩 DY 啊唔知咩，冇一個名識讀。咁咧就稀土咧有分light 同埋 heavy， 即係輕稀土同重稀土。你嗰個磁石咧，啲超級磁石嘅話咧，做呢啲新能源咧，全部要氫加重兩者溝埋嘅稀土先咯。稀土唔係稀嘅，其實個字唔係好少㗎，個地殼多到不得了㗎。不過佢咧次次 extract 出嚟咧，你要用好大嘅 process 同 resources 先攞到少少。佢嘅量唔係少，係採納嗰度咧個提煉好少。咁你講完一輪，咁即係你想講咩啫？重嘅稀土要加到落去，嗰個超級磁石先出嚟嘅，即係製造呢啲嘅部分。90% 喺邊 ？China 知道個遊戲咯，嗬？即係你有輕稀土，但係你冇重稀土，冇用。OK？咁所以嗰個格局係由直接爭取能源石油變成爭取 minerals 礦物嘅爭奪戰，係一個咁樣嘅改變。咁跟住你問我，咁跟住去到 AI 又點？就係
因為 AI 食電，超算用多5倍電啊嘛嚇。呢度點搞呢？香港commercial sector、data centre、AI、EMSD 嘅數係6%，美國嘅 data centre 都係已經係幾個 percent， 可能邁向緊 double digit， 淨係 data centre。OK， 我睇咗 Amazon 個數 ，Amazon 嘅數係死啦唔記得咗，36香港嘅總碳排放量36個 million tons 或者33啦，有時40幾啦以前，而家30幾。Amazon 係290，淨係 Amazon 雖然我同佢有合作啊，唔好意思啊，即係淨係個雲端係香港嘅10倍嗱，可能 not exactly 啊，唔好意思啊，但係差唔多。我睇完之後嚇親就係話一個 centre 係你香港10倍。OK， 咁大家 get 唔 get 個 feeling 先？即係嗰件係件咩事 ？OK， 咁就頭先講啦，能源個格局 geopolitical risk 咧，之前就20個 MB 可以出到嚟嘅。個量個油量而家係2.7，爭幾多倍？即係霍爾木茲海峽啲船爭幾多倍？咁跟住就兩個國家都話要收，唔係路費或者陀地，而係行政費。咁你諗下嗰啲係咩 cost？supply 係一個乜嘢嘅 scenario？啲 cargo 點過？咁所以咧呢個問題好複雜㗎啦，因為有一個國家俾人打完一身，然後我話冇嘢好啊，繼續啊咁，唔會㗎嘛，冇可能㗎呢個世界嚇。咁所以咧就你睇到係咁樣。咁呢啲天然資源咧就係將來整體能源基礎下個爭奪戰。係啦，咁將有過度嘅 fossil fuel 啦 ，natural gas 嘅碳排放係燒煤 by weight 嘅一半，但係唔代表零碳，咁所以仍然係即係一個過渡，最終你係要去到其他嘅新能源，係啦，咁你睇到 China 即係好彩啊！佢有啲係咪都幾好彩，係啦。咁但係即係都係掘到啲地爛晒嘅，都要諗下點啊！即係依個就係將來成個嘅 picture。好啦，去到 clean energy 嘅 manufacturing 係啦，咁咧你就睇到 mainland US、Europe、Japan 即係話如果我哋信由 fossil fuel transit 去 clean energy， 而 clean energy 係我哋嘅 future， 係而家最 most wanted 嘅 energy form 咧，咁你就睇到一個好唔平衡嘅國際格局㗎啦咁啊通常都係話唔玩咯，即係本來話你唔環保，而家你做到好環保，世界第一，太陽能出口 number one， 唔玩咯。點解啊？頭9位都係中國嘅 manufacturer 啊嘛 ，Solar。Sorry， 第10個都係全部中字牌，係啦。咁 what's next 唔知。不過即係如果基礎科技嗰啲咧，仲未得嘅，即係不嬲。即係如果嗰啲 innovation 咧，就仍然係西方歐洲係有一段距離嘅根本即係啲 tech 啊嗰啲。咁個 growth 係點咧？個 growth 你仍然睇到咧。你而家又轉電動車喎，咁即係話個 electricity 個 demand 又去咗啦。你 shift 啫嘛，唔買油咁用 electricity， 咁係 shift 噶嘛。building shift、data centre shift， 所有 industry shift， 全部都係佢哋講嚟緊嗰10年，起碼50到100% 嘅 growth 咯，即係個 demand 人口 growth 啦，個 energy growth 啦，我哋嘅 application growth 啦。即係呢一紮咧，其實係爭奪戰。咁第二一樣嘢咧就係 AI 有冇電？呢個係
呢個係重要嘅，即係你個 AI 個發展咧，又係競爭力喎。Energy 要鬥過 AI 要鬥過 AI 冇 energy 咧鬥唔到嚇，咁有 interrelated。咁再加埋就係我哋而家一路 shift 緊一個新嘅 model 咧，全部都係 high demand 嘅，係啦。但係咧喺能源傳輸嘅過程裏邊咧，個 transmission 係有 energy loss 嘅，係啦。咁咧就我都幾 surprise，我第一次睇到 China， 即係而家新嘅 smart grid 咧係好緊要嘅。即係如果你能夠知道嗰度電係水電啦、係核電啦，定係咩係太陽能啦。另外就係話你能夠好好分配夜晚你嘅電動車，可能將翻你有多嘅電上翻電網俾工廠開夜班唔同嘅 loading、唔同嘅 pricing、time of use， 咁又係一個唔同嘅 picture 去control 緊你成個部分，因為 AI 亦能夠做到咧，係幫呢啲電嘅走向咧最 efficient， 個 allocation 係更加 efficient， 即係兩刃刀嚟嘅。咁當然明顯係嘥電，但係又可以幫到有啲 energy efficient 嘅部分嚟嘅。而呢個又係我睇到好得意嘅，即係 I was told 啦嚇，即係個 researcher 話俾我聽就係我哋而家其實過半嘅 data 或者啲數據或者攞緊嘅嘢都係 AI 搞㗎啦。即係我諗大家自己做緊嘅嘢有幾多知啊？包括抄功課係咪啊？咁即係睇到呢個部分係啦。咁之後係啦，咁Global Data Center 個部分，咁而即係我諗呢個係一路大家都問緊嘅問題嚟嘅，即係我哋點樣轉型啦？我哋嘅 data center 越嚟越即係食電啦。PUE 雖然話一路改善，但係我睇過去到 1.2 PUE， 即係個 efficient 慳電嗰啲都係佔2-3成，大部分係 1.3 到 1.6。即係話我哋仲係好電，香港就算你我聽佢講，而家新嗰個係咪沙嶺定係邊度？嗰個 data centre 咧會有可能有liquid cooling， 即係浸啲 server 落去水液體啦嚇。咁當然咁又另外一個 issue 就 water 嘅 issue， 即係 always 即係你 solve 一個 problem create another。但係呢個部分咧係要睇嘅。我前兩日我頭先佢都喺度話，我學生即係Dell 嘅 manager， 咁佢哋搞咗個 IT 嘅 seminar， 叫我講 ESG 啦咁咧就我揾到個數咧就係 ICT， 即係話包括 electronic， 包括 IT data center 嘅碳排放跑贏 aviation 航空，我都嚇親，跑贏咗啦嚇，即係唔係好事啦 ，OK？咁即係話而家IT、ICT、通訊所有嘅 emission 呢度點搞呢？但係我個感覺喺呢個行業好似冇 aviation 嗰啲人咁密啦。咁當然 aviation 都有排搞啦 ，SAF 嗰啲咁少同埋又咁貴嚇，貴5倍，即係sustainable aviation fuel 啊，即係飛機用嗰啲嚇。咁呢啲全部都係 challenge 嚟嘅，即係但係我哋嘅嘅 emission 又爆燈，跟住啲災難又嚟，極端天氣增加嚇，咁點咧？即係都唔知救得邊邊火嚇。咁呢啲真係好 ESG 嘅嘢啦。好啦，咁跟住interesting 呢個，但係咧我就嗰一期點解冇Gemini 喺上面嘅咧？得 Claude。ChatGPT、DeepSeek 新嗰個 model 好勁喎用 MOE mixture of expert 都咁勁嘅，點解？真係唔明喎即係我唔係 expert， 即係我幫緊啲 AI 公司嘅，但係咧就即係呢個部分呢個應該係高部嘅，香港應該冇咁勁，好誇張。
另外一個咧就係值得講 ESG 啊。究竟 AI 需要 ESG 咧，定係 ESG 需要 AI 咧？即係因為點解咧？我前排知道咧，就係歐洲 AI 嗰啲例咧係ethical 嘅例好多嘅。譬如歐洲係唔可以話你用 AI 扮一個 customer service 去訪問一個人攞 data 嘅，呢啲係唔得嘅。同埋你要 declare 你係機械人，你係 AI 即係佢哋有一個 term 叫 human in the loop。任何唔公平嘅分配 credit allocation 啊、揀樓啊、派學校啊，全部用 AI 做 sorting，sort 完嗰個 result 唔可以就咁決定嗰個人嘅命運。咁呢一啲嘅 human 嘅 intervention 咧係需要嘅。即係我好相信咧，即係喺 ESG 個 context 裏邊個 governance 嗰個 ethical 嘅 decision 咧係要喺 AI 裏邊去發生嘅。依個就係即係我相信 AI 係好需要 ESG 嘅其實，但係 ESG 當然好需要 AI 啦。因為裏邊嗰啲 data fraudulent 嘅 prevention，AI 又幫你掃翻㗎嘛。個 PO 同埋你個 invoice 嗰個 product 同埋個 description 同埋個價錢係咪一樣？佢又幫你掃啊嘛。即係兩邊咧，即係 can help each other。係啦，不過即係AI 我都覺得真係會失控。咁所以咧呢個 incident 嘅意思係話AI 偷咗啲嘢啊。做啲騙案啊，呢啲有啲 case 啊咁樣好似臨尾啦。咁就所以咧，佢哋 propose 一定要 set 到 AI policy 去govern住 AI 嗰啲 boundary 同埋嗰啲可以做唔可以做嘅嘢。咁我同事話俾我聽，佢用 AI 嘅時候咧 ，AI 偷咗嗰啲 file。咁要問極個 AI 都否認話我冇掂過你啲嘢啊。咁樣真係 real case 即係用唔講用咩啦，C 字頭嗰個啦，總之咁咧即係嗰個依啲咧，即係我諗係越嚟越緊要啊，因為我哋 over dependence、over reliance 係啊，其實即係改餐死㗎嘛，你知啊，出嚟嗰啲嘢咁最後呢個原來最新嘅喎，2025、26。你知之前嗰幾位都係 extreme weather 啊、water 啊、climate change 啊，年年都係㗎，爆 diversity 啊，嗰扎 crisis。哇！而家變咗啲新嘢喎 ，information、geopolitical、societal 又去翻 S 啊。OK， E 已經無可救藥啦，或者無藥可救，係 S 就而家嚟啦。再加埋 AI， 真係個 G， 所以咧全中 ESG， 所以好需要 ICSD， 係咪好押韻咧？所以要恭喜 ICSD 5週年做咗好多嘢為我哋，好多謝。好多謝余博士嘅分享同埋見解，相信大家同我嘅感受一樣，係非常之 insightful 嘅分享啊！再一次多謝余博士，我再一次俾掌聲，余博士可以嗎？跟住落嚟咧，我哋仲有多啲嘅知識可以同大家一齊分享下。我哋有請咧 SGS 香港通用檢測認證有限公司知識與管理部總監關靜怡女士，同我哋分享喺 ESG 發展越嚟越受重視嘅情況之下咧，教育培訓同埋職涯發展有啲乜嘢新嘅趨勢呢？同埋我哋未來嘅人才啊，需要具備一啲乜嘢嘅能力同埋視野呢？我哋聽下關女士點樣講下。係，唔該晒。首先多謝 ICSD 嘅邀請啦。咁頭先聽到阿 Dr. Yu 講嘅時候，咁多問題，大家唔驚失業啦，有排做啦，冇問題先冇嘢做嘅啫。有問題應該好多嘢做㗎啦。咁但係好多嘢做，大家識唔識做呢？好多問題喎，頭先拋咗好多問題出嚟喎，點做呢？點解決呢？
嗱，即係咁，我題目就冇 geopolitical 咁大嘅視野。我哋去翻今日嘅題目就係 education 同 career。短短幾分鐘，我哋分享下。唔使介紹我啦，我喺呢一行做咗廿幾年。我哋間公司係做檢測認證嘅，檢測認證。咁就1、2個 slide 啦。咁我哋公司咧超過140年嘅歷史。咁大家140年，即係應該大家冇140歲啦。經歷幾多個風浪啊？好多個風浪已經經過咯喎，咁多個風浪經過之後，我哋都仲係喺呢個市場度未執笠，都仲係排緊首位嘅。咁我諗一定會有與時並進嘅一個經驗喺度啦。咁我哋係瑞士上市嘅。咁我哋做檢測認證啦，所有嗰啲食品安全啊、衣食住行啊、ISO 認證啊，就係做呢一系列。咁咩行業都有嘅。咁而家新興嘅行業咧，你 solar pan 啦、太空啦，其實我哋都已經開始進軍㗎啦。即係話我哋唔會停留喺我哋50年前或者100年前有嘅服務。香港我哋都超過60幾年咧。其實我哋由最初做海關嘅 inspections， 即係發展中嘅國家，跟住就去咗 inspection 啦、testing 啦，跟住就 ISO 認證啦，跟住而家 Green Finance 啦，其實都喺香港60幾年都係一度咁樣進化咯。咁講緊 ESG 啦，其實我哋因為瑞士上市嘅，咁我哋都係攞3A 評級嘅啲 ESG rating。咁我哋所有嘅嘢咧都喺個網上有披露。即係如果大家對於 ESG report 點樣披露或者一啲疑惑咧，其實不妨可以上下我哋嘅 website。咁你睇完之後咧，可能原來歐洲咧係咁樣去 present 嘅，咁樣可以做嘅，咁都係一個值得即係參考嘅一個地方啦。咁我哋啲 KPI 都齊晒嘅。咁我哋行 ESG 同 sustainability 超過20年㗎啦，唔係而家興先做嘅。咁亦係我哋嘅文化。咁嗱，呢一版就關注啦。問下大家先，呢度有咁多標準，你考咗幾多個牌？頭先Dr. Angus EFC 講完，咦，你有冇資歷啊？咁呢個係我哋部分㗎咋嚇，即係 E 同 S 總之有幾多牌照你係有嘅咧？留意下，每一個牌照咧都係要考嘅，每一個都係一個專業。咁E 啦，碳嘅專業啦，有個 Zero Waste to Landfill 啦，其實有好多唔同嘅行業或者需求咧，已經係有唔同嘅認證出現咗。而啲認證 ISO 咧就大家全球通用啦。咁喺歐洲咧同埋美國咧，佢哋出好多自己嘅好似今次 ICSD 係一個 NGO 啦，佢哋啲 NGO 咧成立之後咧，可能會擴展到一個標準，影響全球嘅，跟住就揾咗我哋啲公司幫我喺全球做認證嘅角色。咁喺亞洲區咧，相對係少啲，而我哋做緊好多咧都係外國嘅。咁你會見到好多唔係 ISO 字頭嗰啲國際標準嘅認證咧，嗰啲都係喺外國，可能初頭都係一個 NGO 好少，而家開始。咁而家好似亞太區嘅發展咧，其實亞太區需唔需要行呢條路咧？我哋嘅遊戲規則係咪真係跟歐洲同美國？會唔會我哋亞洲區而家有新嘅機械人啦、新嘅 tokenization 啦，或者太空嘅經濟，其實我哋係咪可以做遊戲設計者咧？定係淨係做 follower 咧？可以探討下喎。即係頭先咁多嘅問題嘅時候，人哋信同唔信，你有冇一個機制同有個資歷去做嘅時候，呢個就係個根基。咁呢個係其中一種啦。咁我諗我講一兩個啦，講一個啦。你好似 FSC 咁樣 ，FSC 即係棵樹嘅 logo。呢個 logo 初頭佢哋20年前咧係得1、2張證書，好少人嘅。而家我哋香港 manage 緊亞太區8000張證書，即係嗰張紙係咪非法斬伐樹林做出嚟嘅？嗰個家私張台同埋嗰個木門係咪非法斬伐樹林出嚟嘅？嗰棵樹，呢個嘅 traceability 嘅認證，咁出嚟個 NGO 都好細嘅啫，跟住越嚟越早咧就已經可以全球係比較大啲嘅。咁呢個可以一個參考啦。咁social 啦 due diligence 啦，頭先講咗好多 AI， 其實 AI 咧有個叫做42001嘅認證，就係啱啱講個 policy 同個 risk 你點 manage。AGI 又嚟緊㗎啦。如果你冇政策嘅時候，我點做都得；有政策嘅時候，有風險評估嘅時候，有個框架真係要睇住，因為有啲係不可收拾嘅。呢一個位可以有興趣可以，即係每一樣都係要考嘅，咁我可以隨時問啦。同埋而家因為有 AI， 唔知咧抄咗個名翻去問 AI 都係得嘅。
嗱，咁跟住嗰兩個 slide 咧就係講 career 啦。咁呢兩個 slide 就唔係我做嘅，我哋個 graduate trainee 做嘅。咁啊有啲同學仔喺度啦，又或者有啲想轉行嘅時候咧，咦咁我哋個心路歷程嗰兩張 slide 點講咯喎？咁個同事咧就係阿 Mandy，即係第二位嗰位啱啱畢業嚟我哋考。咁佢啱畢業嘅時候咧嚟做 graduate trainee 咧，都經過幾百個先至篩選到一個。咁佢個 CV 真係好 impressive 嘅，佢喺做 intern 嘅時候已經做咗好幾份相關 ESG。不單止佢自己讀緊書已經考啲國際牌，真係考咗啲牌。跟住我哋問佢啲內部嘅嘢都知啲，咁佢就贏面就會大啲咯。咁所以個 experience 佢要儲啦。咁跟住佢有個 mentorship 啦，跟真係做緊嘢嘅 ESG 嗰啲 practitioner 啊 consultants 點樣做或者 verifications，咁佢學真係去學啦。咁同埋咧，我哋係每半年去轉一個即係一個部分嘅，即係 ESG reporting 啊，做計碳啊，做 green finance 啊，做依系列嘅 verifications 啊，咁我哋都係會輪流去做咯。咁你見到啲相咧，佢哋都會參與我哋啲項目，直接出去嘅。咁佢自己就分享啦。嗱，如果咧要準備一個 ESG 嘅專才咧，呢個係 graduate trainee 寫嘅。咁首先咧，自己真係要留意啲法例啦。啲法例咧真係變得好快嘅，係啦，即係歐洲嗰啲 digital border passport 啊、CBAN 啊，好多嘢咧都不停轉，有啲係押後啦，有啲提前啦，有啲加咗薪啦。咁佢要好貼士嘅。咁另外咧就好多呢啲實際嗰啲 event 咧，跟唔同嘅專家學下嘢啦。因為專家學嘢咧喺佢個領域咧，你一個人都識唔晒嘅，你要出到去同人真係傾，你先至知道個問題同埋嗰個重點喺邊度。咁所以佢話要出嚟見下世面啦，呢個年青人。咁另外就喺 internship 啦，喺相關嘅企業裏邊去做啦，咁就攞翻多少少嘅證書，即係自己話識嘅話冇證書咧，人哋都未必會認嘅。就係 ICSD 係其中一個啦。可以，咁呢個咧係最後一個 slide 啦。咁啊，呢個圖咧我都係揾 AI gen 嘅。其實咧 AI 真係好方便。咁你講幾個 terms，咁佢砌完之後，已經有啲妥有啲唔妥，咁你改幾隻字，即係都唔使1秒，佢就已經幫你砌到。咁喺 entry level 咧，坦白咁講啦，每一間公司如果尤其上市咧，佢都要 collect data 嘅。咁你首先 collect data 個工序要識啦。咁而家 collect data 咧可以揾 AI 喎。可以揾 IoT 喎，咁你識唔識用 IoT 同 data 去做咧？即係嗰啲 AI 去處理咧？咁處理攞完 data 啦喎，去到 mid level 啦，咦啲 data 你點 interpret 啊？識唔識？啲數據好定唔好？個數據真定係假？識唔識睇先？係啦，咁啊要再上 specialist 咯喎，咁要俾意見係咪咁樣做咯喎？咁如果再上 senior 嘅 level 嘅時候，同埋 leadership 個 role 嘅時候，其實使唔使轉型咧？除咗合規之外，其實係咪一個好嘅機會幫間公司轉型咧？例如頭先啊Doctor Yu講，咦而家去 fossil fuel 喎，用電車又平又環保，咁我係油公司，我可以做咩咧？我成個主業都係做油嘅喎。如果我哋之前幾年啦，我哋仲係用緊膠匙羹、交叉嘅膠飲管嘅，咦我哋而家全部唔用得喎，咁我可以轉做咩好咧？係啦，咁所以其實咧喺國際視野同埋大趨勢同埋社會責任裏邊，如果你再熟悉咗個底蘊嘅時候，你做變化同嗰條路點樣走嘅時候咧，係一個好關鍵嘅一個位咯。可以，好啦，咁時間係咁上下咧，我哋就一陣間可以再分享啦。咁另外 ICSD 咧同我哋簽咗 MOU 啦，咁係有特別優惠係上 SGS Academy，咁喺啲課程上咧可以即係邊一個適合你，你就讀翻邊一個課程。就 OK 㗎啦，其實大家都係即係有心有經驗咧，都係有佢嘅特性喺度嘅。咁啊，我哋啲 LinkedIn 啊，咁啊國際嗰啲招式都會放咗喺裏邊啦。好多謝大家 ，thank you。